大家好，我係馬鞍島華姐 Emily， 今日咧帶大家嚟到我哋嘅中山市石岐區啊，一套江景豪宅盤嚇。因為呢個咧江景咧，點解華姐咁遠水路都過嚟拍咧？確實係性價比非常高，包括佢嘅周邊係非常之成熟嘅，亦都可以睇到我哋嘅旗江河嘅，亦都係江景盤嚇。咁呢個面積咧就係162平嘅，但佢嘅實用率咧、實用面積咧，去到220平，真係非常之實用，堪比我哋嘅第四代嘅住宅。咁南北對流啦，先睇睇我哋嘅分咗中西廚，真係好方便。裏面係一個中廚啦，外面係一個西廚啦。咁過嚟餐廳呢個位置咧係非常之寬嘅，真係一個大圓台都冇問題嘅。咁南北對流雙陽台，呢邊嘅陽台亦都可以望到我哋嘅城市嘅景觀，亦都非常靚仔。咁呢個162平咧，佢有220平嘅使用，5房單位你可以改成4房啦、3房都冇問題。咁樓上咧仲有一個空間可以贈送俾你嘅一個房間，20幾方嚇。先嚟睇睇我哋嘅房間嘅結構先。咁成個房間咧，你可以睇到係做到非常之好啦，開發商亦都配晒啲嘢俾你啦，拎包入住都係冇問題嘅。咁而家咧呢個樓盤咧，距離我哋嘅輕軌站咧都係好近嘅啫，1公里。加上離我哋嘅山姆會員店亦都係1公里，佢就係我哋山姆旁邊嘅一個小區，購物 shopping 出外啊都係好便捷嘅。包括咧佢係一個5房嘅單位，同埋4個洗手間，可以做到3套間嘅。喺我哋石岐區咧係好少戶型可以做到我哋嘅3套間嘅。再嚟睇睇我哋樓上嘅一個。咁呢個房間咧，亦都係我哋2樓一個房間，係贈送俾你一個套房，都係好舒適嘅。咁採光啊、通風都係冇問題，都係有個窗啦，同埋個洗手間都配咗俾你啦。譬如真田，好啦，睇完咁多嘅房間之外咧，我哋有冇心動嘅咧？因為呢個樓盤咧，而家係做緊係特別優惠嘅，1萬蚊嘅出頭係可以買到毛坯啦，同埋12300都可以買到精裝修。咁就任你選擇啦。同埋呢個樓盤咧，而家係現樓嘅。即買即入住嘅，同埋咧佢個小區園林品質係非常之高嘅，因為佢之前嘅開發商展型天鑽嘅開發商係非常之係做豪宅嘅，所以對於我哋香港朋友嚟講咧，對品質要求比較高嘅，又想比較成熟嘅熱鬧嘅方面嘅，我覺得呢個盤係非常之適合你嘅。好啦，睇完我哋樣板房咧，嚟到我哋1樓咧，睇翻我哋嘅園林啦，真係好有意境喎嗬！線絲可以360度旋轉一下，睇下大門都係好氣派嘅，同埋咧我哋有小橋流水啦，非常之舒適。所以喺我哋中山嘅市中心咧，有咁嘅項目咧係非常之稀缺嘅。咁想睇我哋嘅大戶型單位啦，亦都有啲細戶型單位嘅適合你嘅。感興趣嘅，快啲約華姐睇樓啦！